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橡筋帶訓練。咁呢個咧係胸小肌或者係胸上肌。咁我哋點做咧？嗱，頭先咧胸大肌咧，我哋就直接咁推嘅啫喎。好，咁呢個胸小肌我哋點咧？我哋斜上去60度，推上去，呼氣，可以夾埋嘅。好，吸，斜上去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闊手啊！咁我哋做埋個紮手咯喎，呼吸，記住要配合呼吸啊！做翻條氣好啲咧，嗰啲心律不正嗰啲都可以透過咁樣運動訓練去改善㗎。好啊！咁如果想我哋做個協調嘅訓練咧，我哋可以左手右手逐隻嚟，呼吸呼吸呼吸，好，睇下呢個咯喎，呼吸保持個心情開朗，我哋笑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